係我教啲吉列丁人。哦，加吉列丁。怪唔得我整唔到啦。加吉列丁應該凝固好啲，即係好似嗰啲人落啲蛋白咁。啊，差唔多。差唔多咩意思啊？哇，要塔啊！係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你睇下。應流，所以用手畫俾佢。咁少嘅放4粒就夠㗎啦。唔係，仲未放完啦。未放完。嗰度仲有幾粒㗎嘛？好啦，你繼續整啊！懷舊啊！懷舊係。粟米餅。粟米肉餡料，再加啲紅蘿蔔啊粒啊嗰啲咁樣咯。10蚊啊4隻5香鹹肉粽。13蚊一個，12蚊一間。咁啊，仲有栗子鹹蛋黃啦，5蚊隻。豆沙鹼。各位觀眾早晨，咁今日係星期日。如果有留意足球嘅觀眾咧，又或者有睇我早幾日嘅影片咧，就知道啦。我估嘅方向係啱嘅，真係打和。不過咧，我係選擇咗0-0，實際結果係1-1。唉，咁啊又為呢個公益事業貢獻咗10蚊啦嚇。不過都好嘅，即係都好耐未睇過波啊，即係大方向係估啱咗啦。唔知有幾多觀眾好似我咁估啱咗咧？至於依家咧，我哋就打算開咗個榴蓮佢，咁又睇下喺三毛買呢個得唔得啊嚇？至於個榴蓮咧，係104蚊有找，都唔平噶。至於佢就嘗試稱下個榴蓮有幾重，今次醒啦，擺個碟喺上邊。哦，即係你稱下啲果肉有幾重？係啊。哦。等先啦。好，開估嘅時候到，每一次買榴蓮最刺激就係呢個時候，就開嗰一下，得咯喎。呢個榴蓮買嚟咧係整蛋糕嘅，會擺啲落去。都唔係好厚喎。哦，都唔厚。都可以嘅佢。嗱，佢拱起嗰度咩？但係唔夠圓潤咯。哦，人哋話咧嗰啲大集團啲果農啊，嗰啲批發商咧，呢個咪大集團咯。係啊，攞 X 光機照嘅喎。佳玉。係啊。呢個大集團嚟㗎啦，佢係泰國嘅。得唔得？一般啦。都可以㗎啦。可以係嘛？但係就即係冇驚喜咯，穩陣咯。冇驚喜咯，係啊，學你話齋。穩陣。穩陣咯。同埋佢夠膽保證嗱，果肉係有4房嘅咁咯，係咪？可能1斤肉都唔知有冇。1斤肉有冇？嗱，呢度唔係，呢度已經100克啦。1斤肉。我上次開咗2斤肉嗰個。2斤肉即係500克㗎咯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嗱，而家都未人夠1斤。2斤肉唔係喎，係1000克喎。2斤肉900克，我上次開到。哦。你4嚿㗎啦，咁就。但係咧，佢就質量靚。係。都可以啊，呢個。可以啊嘛，都幾大嚿肉。幾薄啲皮都。係啦。得唔得？都得嘅，係。都得㗎啦。都得。而家係300幾克，有冇1斤肉啊？即係900克啦，有喎，嗱呢580啦，你都未開晒。未開晒啦。580啦，已經。有冇1斤？咁啊，仲有一塊。哦，2塊喎。哦，2塊添。係啊。係嘛？都可以。咁啊，應該有900克嘅。佢好在呢度都算薄。係。如果佢個榴蓮大嚿就好靚㗎啦。呢嚿榴蓮。算可以啦。係啊。都可以。三毛咧就仲係品質仲係可以嘅。咧嗰日喺市場買嗰啲真係可能要撞手神，就撞手神啊！喐下啲食嗰啲生番薯啊，生番薯，馬來西亞人講嘅。哦，專業人士講啊。生番薯即係嗰個榴蓮生。未食生番薯好貼切啊！生嘅嗦嗦聲啊！青瓜咁啊。係啊，人哋啲貓山王好鬼死軟糯㗎嘛。係軟糯。係啊，泰國榴蓮係生摘㗎嘛，佢馬來西亞嗰啲係熟㗎嘛，即係熟咗先至摘落嚟㗎嘛。嗱，嗰個已經700克啦。
佢仲有嘅。 700嗱780啦，仲有一攤未開。係啦。咁應該900應該都 OK 嘅。呢個係2個咁啊。係啊。但係已經揀到好盡量揀薄皮嘅啦嗱。我撳過呢啲嚟嘅，佢呢啲軟嘅。哇！其實呢度啊軟嘅，你撳落呢啲皮，如果你撳唔喐佢嗰個榴蓮，你唔好鬼制啊。好厚啊咁就。有冇跟睇下？1000。哦，2斤都可以。1000克，即係我哋所講嘅2斤。有2斤咯，呢個榴蓮可能4斤到啦。咁都有50%嘅啦。40%嘅做緊啦，有咁薄皮啊嘛。你買嗰時要咁樣撳落去，睇下呢度軟唔軟啊，同埋拱起先得嘅。如果撳落去啊，撳極都撳唔落啊咩？最好就呢個篤都冇埋。拱起嘅成個啊，嗰啲就正。可以啦。可以。至於我哋嘅師傅仔咧，就喺呢度整緊蛋糕啊！佢話要攤凍下喎，係咪咁㗎？嗱，食一嚿。攞住咗成個。個膠袋。咁其實我今日已經好翻9、9、10㗎啦，日日都係9、9、10。其實之前咧都有啲反覆個喉會痕啊，但係而家唔痕。3個點都係保證啲。同埋琴晚睇波咁，一聲都冇咳過。咩贏咗啊？贏唔到啊！估歪咗啲啲咁多，因為估咗0-0，就係嗰個巴黎嗰個門將發傻嗰個俄羅斯仔發傻咁樣，俾人入咗一波啫嘛。如果唔係佢都唔追，不過算啦，有啲10蚊啫。咁如果但係琴日贏咗咧，就可以買多個榴蓮，啊唔使贏都買嘅。佢呢隻咧黃啲㗎。3號呢隻嗱啱好啊！最靚呢個狀態。3號就有個好處咧，係喎。你哪怕佢係單價高啲，但係佢品質好啲嘅。出現嗰啲咩生番薯嘅機會少好多嘅。嗰啲啊真係啊，你話講到第一次唔係食得咁多次最好咧，咁啊都係喺馬來西亞嘅，但係已經好接近個水準，好接近。馬來西亞另外一，但係喺馬來西亞，如果你接受不了，你覺得有啲苦。係啊。同埋我哋成日去嗰啲遊客店咧，都唔平。係佢都唔好講價錢先，個味道啊各種咧，馬來西亞咧就多品種食。係。哇！即係有啲野榴蓮啦。即係再深啲嘅，呢啲咧就好入門級，但係呢個係好幾好。但係而家金枕都好多種㗎，有越南金枕㗎，冇咁好食㗎。嗱，一幾 creamy。係啊。同埋粒核都細㗎。其實靚嗰個榴蓮咧，係要呢一種狀態啊，乾包，入邊出邊係乾嘅，入邊係軟嘅，就唔係話嗰啲水坨坨。咧我哋第二次嗰個就有啲水啦，即係喺倫敦度買第二次有少少水啦。呢個可以。係啦，所以就點都係3號，不過3號好少。但係貴咗30蚊咯，唔止添啊！佢有啲啊，我揀呢個算靚㗎啦。有啲啊，完全都唔係嗰回事，即係好咩嘢，好冇咩肉啊。好，睇下佢整到咩效果先。嗱，嗰啲榴蓮已經肉啊，已經整成咁啦。咁呢個落辣椒醬啊？呢個係我草莓整一個粉紅色嘅奶油。粉紅色奶油啊？係冇可能識熟，所以冇。哦。呢度就個餅底，即係嗰個因為係唔想落色素，所以用天然咁都啱嘅。可能冇咁靚，但係都 OK 啊嚇。呢度就開始整嗰啲，呢個唔使啦係嘛？整嗰啲 cream 落去咯喎。忌廉。等嗰個奶油凍一陣先。即係雪個奶油先。好。咁你整好再叫我啦嚇。接落嚟咧就將啲榴蓮擺上去啦。我嗰個 cream 係咁樣。喺個邊度兜住。咁要注意啲咩咧？呢一步注意唔好整得太核突嗰個奶油，即係整好睇、美觀。咁佢會唔會冧㗎？都可以啊！啲奶油打到都幾實淨啦。梗係我加啲吉列丁油。加吉列丁。有師傅，怪唔得我整唔到啦。加吉列丁等佢凝固好啲。即係好似嗰啲人落啲蛋白咁。差唔多。差唔多咁意思啊？有師傅嘅要。至於呢度咧？
好睇下佢，睇下我使咁多錢，佢學都 OK 啦。但係有啲肥啲，有啲瘦啲嘅。正常。即係咁㗎係嘛？係。我要非常犀利先可以做到。全部一樣粗幼。呢度係啦，濕啲落去。即係唔好話整到連阿爺都整得到咁。咁就得㗎。阿爺都整唔整到？阿爺啊！而家得啦，識煮飯㗎。攞把刀先識煮飯。啊！攞把刀嚟啊！攞把刀。哦。而家令佢食咗。係咯。哦，即係咁樣抿翻平佢，咪好似嗰啲批檔嗰啲咁樣咯，扇灰啊！呢個轉台唔係好好用，我哋學校好咁用。梗係㗎啦，又買嗰個，又買我都唔點整。翻學校整。學校嗰個轉台好用。嗯。哦，扇灰，即係打算整3層。冇3層，3層要再高再大一個 size。打算整幾多層？打算淨係夾2層。2層。哦，哇！真係平晒喎嚇。嗰邊我就有3層夾心，因為我啱先整第2層，嗰時唔記得放嗰個蛋糕飛上去。哦，即係整到第2層啦。咁樣又多啲餡。哦。跟住佢冇得食榴蓮。食咗啦，嗰兩1羹仔。屌，而家整蛋糕緊要啦，榴蓮買個啫嘛，但係整就難啦，又要揾你去整啊。但係個表皮真係整咁咩？因為你仲要抹㗎嘛。好。又再起多一層啊嚇！固定係啦，固定嚟轉個底。因為佢呢個盤唔識到好似學校嗰啲咁樣轉啊。我買錯咗，應該買嗰種就係佢全部都係鐵嘅鋼。金屬嘅。金屬塑料嘅鬼咁難用。冇計啊！學校嗰啲梗係靚嘢嚟㗎啦。所以我當初買過咩？梗係買好少少啦。係咁買個咩先？哦。冇奶油，我攞咗新。冇奶油。奶油咪一路擠埋佢。使仲有一支未開。即係仲有一支。仲有一支打好嘅放喺冰箱住。嗯。刮埋喺度。哇！喺初具規模咯喎。自己整啊，奶油保證好多。嗯。靚好多嗬。材料，學你話齋，邊個捨得俾榴蓮啊？100幾蚊。嗯。出邊買香蕉加榴蓮蒸啊。嗯，好多都係咁。係啊，你個蛋糕要賣400蚊啊，起碼都要。哇！唔同晒咯喎，真係奶蓋啊！問題係你奶蓋完會唔會聽日溶晒咧？你即刻食就靚啫，得唔得㗎？我有圍邊嘅。哦，都冇所謂啦，阿公食味道嘅啫。但係有個士多啤梨搭咗啲上去喎。唔理啦。奶蓋即係奶茶喜茶上邊嗰啲啦嚇。咁佢會唔會塌咯？佢裏邊啲空氣走晒。就係有呢個目的。即係就係要塌啊！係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你睇下。即係流，所以我唔好話俾佢聽。咁少嘅放4粒就夠㗎啦。唔係，仲未放完啦。未放完。嗰度仲有幾粒㗎嘛？好啦，你繼續整啊！呢個圍邊一上邊一提一聲，佢就會呢個奶佢就會跌落嚟。即係向上提就唔好咁樣搣嗰邊。一提就好似瀑布咁樣。咁啊，抹到阿公成台都係。唔會㗎，佢唔會好似牛奶咁㗎，佢最多跌到去呢度就冇㗎。咁佢呢個係流落去。呢個係一個咩嘅效果咧？即係爆漿咯，差唔多。爆漿生日蛋糕。哦，而家咁新花款㗎，我仲諗住啊幾層咁樣啊算啦。我抹嗰邊。爆漿生日蛋糕而家要整。好香我聞到。嗰士多啤梨香。係。嗰個士多啤梨。嗰啲。榴蓮。哦。好啦，終於咧呢個蛋糕整好咗啦嚇！哇！
搞掂，咁我可以去賣啊！呢個賣幾錢好啊？嗱，我個位成本都200。最重要嘅最榴蓮都100幾蚊啊！你諗下。最緊要就係呢一下啦。呢一下奶油咧？哇！今晚晚飯又到我哋嘅小廚師嚟負責啦。呢邊咧？呢邊係咩啊？呢邊係排骨。咁啊，嗰個炒緊蛋啦，好明顯係唔使咁熟嘅。但我番茄炒蛋。係。咁啊，今晚食咩啊？番茄炒蛋仲有呢個。哦，即係就係咁，菜都冇調嘅。咁啊，搞個青瓜定？哦，搞個青瓜，咁得啦，咁可以。啊，我哋兩公婆今日就係咩都唔使做，瞓覺咯。哦，熟晒。好少會小朋友佢咁嘅年紀係唔中意嗰啲，佢係要食全熟嘅。我唔食熟，我餓啊！我已經三文魚，我餓。係啊，呢啲排骨由邊度買翻嚟㗎？盒馬哦。至於個蛋糕咧，就喺個雪櫃嗰度。聽朝咧，我就揸車送貨上門啊！至於我老婆咧，就因為飲咗呢個咖啡，琴晚成晚都瞓唔着。卒之我睇完波3點鐘射完點球，佢先瞓得着。佢係冇睇波嘅。至於呢邊就準備倒番茄啦，係嘛？識嘅喎，真係攞把刀咁樣擺落去。仲識熱下個鑊先要擺落去，落少少油先。個番茄炒蛋係嘛？咁再加少少茄汁、糖。嗱，呢個咧就我嘅晚餐啦，排骨。咁啊呢個青瓜咧，我嘅特別版嚟㗎嚇，係為我而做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佢哋食嗰啲青瓜係辣嘅。咁仲有番茄。就係咁簡簡單單，其實個女煮得咧係健康過阿夫人嘅。阿夫人咧淨係攞啲湯咁樣浸住算。喺呢度咧亦都向大家推介下呢個蛋撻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啊，香港嘅觀眾如果會去到山姆買嘅話咧，可以試下，真心唔錯。因為佢呢度係48蚊，有9粒嘅，其實真係幾抵食嘅。而且嗱，擺咗咁我又唔使擺雪櫃嘅，咁啊你食嗰陣就攞去空氣炸鍋烘一烘佢，哇，非常之好，拍得住去到澳門食嗰啲，因為佢裏邊嗰啲醬咧係好濃郁㗎嗰種感覺，唔錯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後邊嘅行程啦。呢度咧就會塞車嘅嗱，上次咧我咪話去充電好平嘅咧，就喺鏡頭左邊過去啦。係啊，可以彎嗰度。石圍塘係嘛？啊，唔係塞把口。塞把口咯。冇錯。隔離咪冇錯。彎咯。咪呢度就大多數時間都係會塞車嘅。窄咯。係啊，咁你冇辦法㗎喎，又有燈咧，個燈又耐咧。等肯定係㗎啦，係嘛？我停喺呢個位做乜鬼？唔通喺度睇書咩？壞咗啊！邊有咁多壞都唔停嗰度咧？其實呢度耐咧，最主要盞燈。佢前面嗰個有燈啊。係啊，嗰盞燈太耐啦，咁但係你又冇辦法，有好多人係掉頭㗎。我今日喺茶葉市場。係去茶葉市場嗰度飲茶，正啊！有嚟，係真係幾細部㗎啦。係啊，幾好開啊！你有機會真係坐下我個舅父開，完全刷新你啲認知啊！坐到。梗係啦，佢係靈活先。我舅父開咗40年車，佢開大車嗰陣都已經好靈活㗎啦。開呢部直頭啊，爽到咩咁？如虎添翼就係咁形容佢啊！佢又細部，停車位又易揾。啊！而家咁睇，該有嘅亦都有，就係咁簡單。就係行高速嘅蝕底啲啫嘛，市區好惡嘅。
高速。你邊夠啊？佢攝啊！我都攝贏人啦，何況我舅父。揾停車位正到咩咁真係，我記得嗰隻陸豐廣場。係啊。陸豐廣場好難有車位，牛奶就係為佢。去順德嗰次都係啦。係啊。人哋個個停到滿，仲要一下我停咗為佢而設嗰啲車位。係啊。幾好嘅啫。成個大車位啊！有一次市區真係非常好。係啊，喺番禺啊，我記得食自助餐次又係，哇嚇完全揾唔到車位。係啊。跟住就係得牛奶可以攝得到過去試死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度左邊係掉頭車道嚟嘅。嗱，呢個加油站係嘛？你講啊？唔係。佢對面係。對面呢幾棟樓入去裏邊就係充電㗎啦。有個電。呢度好多人住啊！呢個叫橋東小區公交站啊，左邊。區政府咪喺前邊咯。即係以前芳村啊，仲真係。芳村區政府。係啦，真係芳村區政府。而家區政府都喺前邊。係，但係荔灣佢搬晒過嚟呢邊，梗係大地方大啲好咧。荔灣嗰啲咩行政區全部搬晒過嚟啊！唔通你仲喺老荔灣嗰度搞到？灣好細啦，其實就係西關嗰啲咁多地啫嘛。芳村大佢好多倍喎。係。你管地方多咗，人係多咗㗎啦嘛要。唉，電雞快啊！梗係電雞快啊！真係電雞快啊！唉。佢又唔塞車電雞。全線塞車。冇錯啦，而家鏡頭嘅左邊就係荔灣區政府，其實上次都嚟過㗎啦，我哋帶大家嚟睇過㗎啦。仲有2分鐘就到我哋飲茶嗰度，好近嘅啫，洞企石路嗰度嚇。呢度有條隧道啊，佢呢度整緊。即係修建緊啦。如意坊隧道啊。即係就係呢個位。圍住嗰度。因為呢度整一個樓盤。右邊係茶葉市場嚟㗎啦，已經係。拆晒啊你！拆晒啦！哎呦！茶葉市場未拆。拆晒咯喎，拆咗大部分。係嘛？佢嗰度起咩如意芳華啊？嗰個樓盤咯喎，即係。樓盤啊，好似話有個。石圍塘。即係又係早幾日講緊咩舊改啊咁嗰啲啦。係啊，應該。呢個茶葉市場，好大嘅茶葉市場。我成日炒茶啲人可以。炒茶嚇。瘋狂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又飲茶啦。咁今日咧東海灣啊，咁啊呢度好大嘅停車場，而且咧外邊咧免費2個鐘頭，係啊。咁芳村就有呢個好處咯。咁但係我哋會買粽嘅。呢個時段係7點8折，11點鐘前埋單可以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又坐低東海灣啊，今日飲茶嘅。好耐啊！呢個牌子做咗，呢度都已經係新搬過嚟，咁啊都好耐嘅，幾年啊，疫情啦，差唔多。疫情嗰陣都話最尾一次，阿舅父派完口罩就係東海灣食飯，食完飯咁就疫情前一日就喺。係啊，咪就係東海灣團圓飯啦。派完口罩第二日就話封城咯。跟住仲要東海灣嗰日亦都係剛好係好似係最後一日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喺嗰度佢要搬啦。係嘛？好似係啊，我唔係好肯定。不過疫情嚟咧都冇客㗎啦，搬唔搬都冇乜意義嘅。咁然之後後尾又搬咗過嚟，我哋第2次嚟呢度嘅。以前最爽就係去花鳥魚蟲睇金魚，睇完金魚去東海灣飲茶，係嘛？啲回憶就翻晒嚟啦。依家就買茶葉啦，不過我哋今日唔買茶葉啊，我哋去買粽。咩好啊？嗱，呢度咧就係嗰啲賣茶嗰啲老闆啊，最中意喺度飲茶㗎。賣茶老闆都要飲茶嘅，冇錯。最中意嚟呢度。呢個得意啊！甘肅青檸白花餃。11點之後8點8折。香芋餃、糯米雞，都幾好喎。我東海灣做咗好多年㗎。鮑魚燒賣王嚇。呢邊係鯪魚角啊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新派嘅點心。反豆馬拉盞，我仲有雙皮奶添。
順德雙皮奶、楊枝甘露都有。奶酒啊，幾啲整款都有。有點餸㗎啦，呢度燒鵝啊嗰啲咁咧都係。其實就係哇，話時話我呢個病咧都係幾反覆，即係除咗冇發燒之外咧，同上星期係一樣喎，又係好多嗰啲呼吸道分泌物嚇，大家明咧，咳嗰啲痰嗰啲啊，好咗2日，跟住琴晚又緊要啲，但係就係除咗冇發燒以外，不過唔好咁幾耐啊？整咗都成2個星期喎。有啊，唉，使唔使有戴口罩㗎？你冇第一個粥已經送到啦嚇，呢個好啊，嗰個羹咁大個，呢個係淮山百合粥啊，哦係喎，有淮山，百合肉片，粥，有啲肉先至個人先有氣力㗎嘛，百合好綿啊個粥，呢啲好啊，就配呢啲脆脆嘅。佢仲有配脆脆嘅，不過老婆唔俾我食咁啫。係啊，我食呢個先。肉片，咁至於呢邊咧就係粟米餅嚇，哇！好耐未食過粟米餅嘅。係啊，就係未來年過啦嘛。懷舊啊！懷舊啊，係。粟米餅。粟米肉餡料，再加啲紅蘿蔔啊、粒啊嗰啲咁樣咯。咁主要係粟米同肉嘅，咁啊外邊攞個餃子皮包住佢，咁係即係大塊啲嘅餃子皮。原來仲要7點8至點啊！佢係慶祝呢個石圍塘站開通啊！離石圍塘地鐵站咧真係非常之近，唔好講打車啦，步行過去449米嚇。咁啊，再埋去咧就係石圍塘火車站咯。聽講話嗰度舊改嗰個咯喎，行落去8分鐘，拆咗好多㗎啦。仲有一條啊，仲有嘅，係。漁芳隧道亦都差唔多起好啦。港珠西線直接連接。港珠西線。係啊。哇！內環啊。哦，咁咪就唔使啊，再落嚟啦。哦。因為我哋平時都仲要落嚟㗎嘛。係。咁就上內環，直接連港珠西線啦。快手啦咁啊。好，食粥。真係白雪雪啦，夠健康。不過好食啊！佢哋試過話好食。邊度好食啊？係粥都好食啊！好食。好多年㗎啦，呢個牌子都有地鐵站嗰陣開始都有㗎喎。係，唔記得幾耐。係就係搬過嚟咯，嗰度修建地鐵你冇辦法。邊度修建嚟㗎？嗰個地產商收翻啊嘛，嗰個花鳥魚蟲嗰度。嗰個萬科路啦，搭地。係啊。2款點心都嚟齊，咁啊都係原先嗰啲啊牛丸啦，因為唔敢食白骨鳳爪啊，怕我食得辣唔食得辣啊。不過再嚟仲有呢個係咩啊？咁得意嘅上邊乾蒸，魚肉乾蒸。魚肉好靚啊，整得都。係咯，唔係好普通好。攞貨嗰隻。係啊，唔係好肥流啊，好隨便馬虎嗰啲喎。係啊。畢竟都做咗咁多年咧。係啊，同埋蒸籠都好乾淨企理，唔係嗰啲好似秦始皇年代拎出嚟嗰種咁樣嘅。食個燒賣先啦，不如。我哋真係去到邊都食牛肉燒賣。咪你正常係呢啲啊嘛，係啊。嗱呢個啊。好又唔好嘅。係。咁啊，大部分水準都 OK 嘅。都可以呢個，唔係裏邊嗰啲好多肉筋嗰啲肉啊咁樣樣啊，係有啲木耳啊，有啲仲有魚子喺上邊添。同埋咧，佢會蒸過之後咧，都唔會話啲皮爛晒啊！咁啊，啲貨靚之餘又客人落單先蒸，唔係蒸好晒，一叫就送上嚟嗰種咯。攞上嚟係需要等咗一段仔時間嘅，就唔係嗰種話你一落單一擰轉頭就有咁樣。嗰啲就係蒸好擺喺裏邊拎出嚟嘅啫嘛。有齋嘅。係啊，有木耳嘅，木耳嚟嘅嚇。木耳，咁唔係邊有咁粗油㗎？係做得幾舒服嘅，做咗咁多年呢個，起碼食物出品有保證。其實嗰時我哋成日都去嗰度入食飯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。
即係過年啊，坐地鐵去到芳村，方便啊嘛。係啊，嗰度食又平又平靚正都就係嗰幾個字。甚至乎，如果你話從幾時從開始去芳村飲茶，真係東海灣呢個名都已經係比較早出現喺市民眼中啊。慢慢先至去後邊咩廣州酒家、竹溪嗰啲嘅啫嘛。最初真係真係東海灣㗎。東海灣早期。嗱，你以前冇地鐵咁啊，梗係唔方便，邊會？嗰時都有地鐵㗎。唔係，我講係未有地鐵之前，就冇咁多人入嚟飲茶。但係開通咗地鐵啦，佢咪得天獨厚咯。97年開通嘅一條地鐵。係啊。即係1號線啦。我知啊。99年定97年開通㗎。99年開通㗎，最早㗎啦。係啊，1號線啊嘛。係啊。所以去嗰度咪方便咯。嗰時又冇車嘅。咪買金魚咯。係啊，又冇車，咁你咪即係一出嚟地鐵站就係啦。咁啊過年都喺度訂咗圍台咯。到牛肉球冇醃汁㗎今日。牛球好紮實咯，係嘛？好經典嘅。馬蹄芫茜陳皮，下邊就係嗰啲腐竹。呢種味啊，真係好古早嘅。即係冰石啊！啲陳皮味夠香，一定係有陳皮味先好食嘅。有陳皮芫茜啊！最尾埋單係73蚊。使唔使啊？數嗰個碼？係啊，唔使數。原先係91蚊，就係咁啦，都幾抵食嘅。好啦，食飽飽咁，我哋又出發啦嚇。喺度揸車過去中市市場10分鐘啊，咁啊去到先講啦嚇。我哋主要係買粽啊。其實你即係飲完茶，如果有興趣可以去下嗰個醉觀。係醉觀公園啦，或者你喜歡買茶葉都得。不過如果買茶葉，我反而覺得荷香居嗰邊買會好啲。你行過去就係啦，黐住咗咁咪喺隔離嘅。係啊。好，出發啦！我哋又嚟到中市市場，好耐未嚟過啦嚇。咁我哋係買粽嘅，主要係咁，其他都會買水果啊嗰啲都買㗎啦嚇。咁我哋而家應該係會先行入去買粽嗰度先，因為粽都幾重㗎，同埋一買係會買好多㗎。買粽嘅話，咁所以係啊，端午節其實都唔關事嘅，粽呢樣嘢你幾時都食得嘅，係就唔係淨係端午，係順便買都要啦嚇，係啱。幾時係端午啊？月中啫喎，好似10號8號，仲有10日8日到好似。其實呢度都近地鐵站㗎，係啊，芳村站咯。咁啊，呢度其實係叫花地百合園市場。你買咗粽先，都幾多人嘅。啊，買下車仔啊，咁對面前面仲塞車添啊嚇，咁交關。咧咁多人㗎喎，嗬。點讀㗎？唔知啊，我細個嗰時記得有科文書有個課文。嗱，嗰度又寫住啊嚇。咧中市市場咧開始出名咧係仲早過西朗嘅，不過佢曾經一段時間就會比較多呃秤，咁啊冇啊西朗管理得咁好。咁但係其實如果講就腳同埋熱鬧咧，中市市場都唔差㗎。但係就係即係其實佢係少咗嗰啲批發嗰啲啫嘛，個市民都會嚟呢度買餸㗎。咁啊西朗會多啲，呢個無可否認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中市市場最出名嘅咧，一個就係肥姨賣粽啦，第二個咧就係以前個賣燒肉嗰個老細啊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去揾阿肥姨，以前阿肥姨就喺度租鋪，一格一格鋪咁喺度賣㗎啦。咁而家就都唔租啦。直接入翻去裏邊，自己揾地方啊嚇。工場嗰度先啊！因為佢工場就喺佢裏頭嘅。以前佢咪租大森林呢度一格咁咯。擺個攤位。係啊，生意仲好過大森林啊！白馬靚貨，知唔知咩叫白馬咧？係一個批發市場嘅名嚟嘅。唔係，知唔知啊？咧呢度嘅粽啊係好平㗎，
係包含咗幾樣啊！佢做得非常之好，有幾個原因。第一個，佢價錢平，台山種嚟，係台山風味嘅種嚟嘅。佢幾錢話？10蚊係幾錢話？10蚊幾隻啊？10蚊4隻，即係2個半一隻，係鹹肉種。裏邊係會有鹹肉啦，即係花肉啦，醃過嘅。咁啊有用綠豆啦，同埋糯米啦，咁同埋有啲咁多鹹蛋黃嘅，呢啲都係佢嘅賣點。佢而且佢份量啱啱好，就係一個人嘅份量。佢亦都唔會太多，亦都唔會太少。我哋就係㗎啦。有時你買一大隻個頭，蒸咗佢食咩？食到後邊又好似飽晒啦咁。太細咧，你蒸多隻又好似唔夠喉咁喎，又唔好喎，佢就啱啱好嘅，都唔知點解。咁咧老婆嗰邊咧有觀眾留言啊，佢話嗰位觀眾咧話佢嚟自澳洲㗎，幾錢啊？8蚊一隻澳洲紙喎，即係5倍啦，係嘛？即係40蚊。40蚊一隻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廣州係咪平過澳洲？就梗係平過澳洲。大隻好似啱先。但係呢度係更平嘅喺整個廣州嚟講。如果係好似啱先我哋而家去嗰個一人份一隻嗰啲，啱啱好嚇，好有趣嘅喎。2個半咯。係2個半咯，圍到。不過你一次要買4隻，佢係即係睇你買幾多咯。你買好多都得，就唔使啱啱好嘅。買4隻，買1隻啊得。哦，買1隻都得㗎。係啊，點解我至10蚊啊？啱啱好4隻。哦，你就行入去裏邊。呢度最主要係買粽。係啦，專門買粽啊！第度食過都爭少少。唉，冇幾多啦，冇啦。嗱，唔好講價錢啦嚇，我只係講味道。最接近咩咧？大德路有一間，好接近啦，已經可以做到。係啊，但個價錢就貴啲，平唔過。最平同埋。不過大德路嗰度係插埋俾你食嘅，坐住食嘅嚇。咁啊叫碗白粥，食個粽咁啊都可以嘅。大德路嗰次仲撞到個觀眾添。香蕉好啊，呢啲冇催熟劑嘅，大家全部擺晒喺後邊等熟㗎啦。咁應該都會買啲嘅。我哋會買水果嘅，仲有斬料。斬料咧就通常買呢幾檔，不過我哋而家食少咗啫。嗰啲燒鵝啊、燒鴨啊，好過癮嘅。嗱，脆皮燒鴨睇下有冇13蚊一斤咋？你就喺呢度過去揾下肥姨。咁另外仲有咧，即係而家就唔買啊。以前咧，我哋嚟呢度仲會買光雞。即係佢唔俾人擺啊！係啦。其實以前呢度好鬼死旺。係啊，其實仲旺過西朗嘅。即係有嗰種街市感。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就少咗光雞咧，我哋就連呢啲枕頭都有，細個成日見呢種啊。其實幾好浸喎，上次嗰個粥都幾好浸嘅。哦。呢啲好浸啊！呢個高嗰啲。買粽咧就係呢度啦，好唔起眼㗎，就係呢度啦。有時阿肥姨擺檔，有時阿肥姨生啦嚇。10蚊啊4隻五香鹹肉粽。咁啊仲有栗子鹹蛋黃啦5蚊隻，豆沙鹼水啦都係10蚊4隻嘅。係啊。呢個係紅色醒有豆沙，白色醒冇豆沙。哦，紅色醒有豆沙。係紅色醒就有豆沙。你食唔食啊？食，梗係食啦。豆沙我中意有豆沙。總共20蚊，係啦，8隻有排食啦。8蚊。支付寶到賬我哋呢度2蚊半一隻。咁啊，嗰個觀眾留言佢話8蚊一隻粽。呢度好唔起眼個鋪頭，以前喺外邊賣嘅。佢工場喺嗰度嘅。工場喺嗰度咯，你可能就喺嗰度咯，嗰度細行得出嚟嘅。係啊，就係嗰度有塊擺閃下前少少嗰度，就係工場啦，喺度包緊添啊，好似喺度。係啊，度係會更有街市嘅感覺嘅，比西朗嚇。知係嘛？好啊，邊度非指示？買啲水果啊、橙啊咁得唔得㗎？橙嗰啲火龍果啊咁，仲有土豬添。而家啲橙係5蚊2斤，仲有芒果呢啲舊啲嘅3蚊。我哋啱過去嗰個星期啊，咁咪好曬嘅，好熱嘅。今日咧稍為會涼爽翻少少。梗要呢只啦，嗰啲起晒花紋咁呢啲，即係想買右邊嗰啲啊？唔係，如果呢只我就咩嘢？呢只好大嘅，
買西瓜算啦，係，我都係。細啲細啲。呢個就3蚊半咯。哦，呢個都可以啦。包靚啊！你哋關呢個老啊，夠老，好甜，好夠老。蚊一斤喎，唔係啊超嘛？市佢都係嚟市場買，佢得呢啲精準跟住係送。係我攞呢個。我哋啊買完啊，慢慢翻去個車度，有咩啱買啊再算啦。不過雪櫃都執到滿㗎啦嚇，都唔使點買，5蚊一份。買份粟米好，煲湯平時啊咩都好，甜甜地係。啊荔枝咯，白糖罌嗱冇連枝啊10蚊，連埋枝我估13啦12左右啦。妃子笑都係10蚊，咁啊妃子笑好似白糖罌嘅，我認為。食荔枝係呢個時候翻嚟。係啦，呢個時候翻嚟。係啊，過2個月到嘅咋。嗯，即係啦，過咗幾日東莞個同學嚟，佢係會拎啲荔枝嚟嘅，所以你唔買荔枝都冇乜所謂，食到你夠為止嘅，到時。開箱我哋嘅戰利品。首先呢個大西瓜11斤。總之呢度使咗22蚊9毫。22蚊。係啊，好大個。唔係啊，3蚊一斤定咩啊？2個半一斤。2個半。10斤。冇錯。仲有粟米，呢個5蚊買咗3條。3條。嗯。最主要啦。最主要咧，呢個係主角。呢個係主角，因為嚟呢度就必買嘅。冇錯啦。好食㗎佢，佢就一隻就係啱好一人份㗎啦。係啦。即係你唔會滯啊嘛。係啦。長條嘅呢隻就係豆沙，鹼水好食啊，飲啲砂糖。咁啊呢一隻就鹹肉粽。冇錯。佢呢種包法就係台山嗰邊。總之呢咁樣一隻咧就圍到2蚊半。係啊，廣州嗰啲包法咧唔係咁樣嘅，佢呢度就倒三角咁樣。係啊，廣州包法塔就好似金字塔咁嘅，我媽係金字塔。就金字塔嗰種包法，呢個台山粽好實淨，好好食，入邊有鹹蛋黃。冇錯。有肥豬肉。係。仲有咩啊？綠豆同埋糯米咯。啊，仲有啊，嗰個五香粉夠多。係。嗰個肥豬肉係全部五香粉包住，好捨得落料。因為佢個肉又煲得夠透啊，嗰嚿豬肉融化嘅。嗱，總之喺呢度啊使咗20蚊，呢度又使咗22蚊，呢度5蚊。有觀眾話8蚊一隻澳洲，咁肯定大隻啲啦。係。呢度如果可能佢哋嗰啲大隻啲，或者2隻1隻嗰啲咧，咁你都要4蚊啊，乜嘢咁啊大隻嗰啲。就係咁啦，咁啊點都平過澳洲冇講，冇得咁對比嘅，真係冇咁對比嘅，唔同嘅。冇錯，而且喺廣州嚟講，呢個就算特別平啲嘅。係啊，呢個算特別平，一般都4蚊一隻嘅。係。4蚊一隻多。冇錯。嚟再買啲菜，好多人啦。以前啊，我哋啊唔係成日揸車㗎，有時要坐地鐵啊，都係嚟呢度買多㗎。後尾先至去西朗啊。蔬菜瓜園啊，2蚊半。唔係龍津路市場點啊？龍津路都要2蚊半㗎，係咪？呢度2蚊嘅。隔離啲茄瓜仲要1蚊1斤啊！絲瓜啊過百。幾靚啲番茄都。哇！真係好多阿姨買喎，呢一檔旺啊！呢個叫愛馬仕啊，西瓜的咁交關4蚊啊！隔離呢個平啲。呢隻脆㗎嘛？脆嘅哦。脆㗎。係。黑美人。即係。我知啊，我買嗰個咧。3蚊。好食啊！呢個。啲豆角炒蛋啊，2蚊半一斤。幾靚啊！呢啲豆靚啊嚇。買得七七八八，對比龍津路咧，呢度就好行啲。點都係方大啲啊！係地方點都闊落過龍津路嘅。但係價錢啊，都係平。差唔多啦，各有千秋啦。冇錯，都平嘅，都平過外邊嘅，係啊。反正你喺越秀區啊，唔係灣區啊。又嚟講下我哋買咗咩先？首先講呢個，呢個我記得，因為6蚊。係。3粒羅漢果。有個半1粒嘅，個半就細隻啲。就係老身啲嘅佢話。咁然之後咧，紅蘿蔔我又記得啦，2蚊2 3條。一斤，呢個係2蚊一斤定咩？呢個我唔記得咗。即係2蚊2蚊一斤。呢個俾咗幾錢啊？呢個俾咗2蚊。呢兩個加埋5蚊幾係嘛？係5蚊幾好似。兩個加埋5個幾。咁嗱，呢度全部加埋你咪70蚊到咯，係咪？
能都唔使嘅今日。5蚊，因為20蚊，呢個20蚊，唔使就係60蚊啦，60蚊。60蚊有水果有菜啊。係啊。有埋啊。咁肉就唔買嘅，肉就屋企有。係啦。成丁箱都係肉。尤其夏天，盡量少買肉。夏天朝頭早買肉，晚黑就盡量少啲。冇錯。仲有個絲瓜未買。仲有個絲瓜未計添，喺個書包嚟。絲瓜過百一斤。係。就咁啦。幾抵買啊！60蚊。誒，放豬買嘢實抵嘅。係啊。